喺福田口岸呢度出咗嚟轉右，然之後對面呢間呢就係希爾頓寬頻酒店，嚟3分鐘就到啦。而家我哋入去啦。好，今日呢就諗住嚟試呢扎，哇，好抵喎！睇下點。呢度望出去呢，對面呢就已經係福田口岸啦。西餐廳呢度食類似打邊爐都幾得意嘅。煮菜呢好多嘢，呢度都可以煮咗。有沙律菜啊、生果啊、甜品啊、咖啡。邊爐嘅醬汁呢度都好多，有啲炸物啦。烚咗啲菜先。啲羊肉加埋落去，又煮15分鐘，滾起啦。羊肉鍋呢，佢用咗好多竹蔗啦，有當歸啦、紅棗啦，所以呢個湯呢特別鮮甜，好好味啊！